台灣南情弄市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用五官去體會歷史、建築、設計同埋生活。食住雪糕，享受台南巷弄特色。室內保留原有嘅大理石同埋水磨石地面，加入埋水泥牆、鐵花窗、藤織嘅家私等等嘅元素。望住窗外嘅風景，欣賞佢原本建築歷史嘅痕跡，穿梭喺唔同嘅樓層、錯落嘅平台同動線、死巷、岔路，創造咗別有洞天嘅路徑，體驗到台南小巷嘅特色。嚟到頂樓嘅露台區，有特殊嘅光影效果，配合空中嘅盆栽，令到成個空間嘅新穎感銜接咗成個建築嘅外觀，創造咗內外嘅反差。大家不妨留意多啲身邊嘅設計同埋細緻，話唔定都可以放喺自己嘅屋企裏面㗎。